咁啊2018年嘅第7題啦，咁啊呢一題難少少嘅，咁但係我哋跟住嗰個 CMS 嘅嗰幅圖咧，咁啊應該都做到嘅。咁我睇一睇先啦，咁啊 mark price 係30% above its cost， 咁跟住咧就個 loss 係88蚊，跟住咧 discount 係40%，咁啊問個 mark price 啦最尾，咁似乎咧 cost mark 同埋 selling 咧呢幾樣嘢都冇嘅，咁但係我哋睇一睇幅圖先啦 CMS， 咁啊首先咧。mark price 係30% above cost， 咁即係呢度30%。咁啊loss 係88蚊嘅話咧，就係 cost 同 selling 嘅關係，呢度係減88。咁啊 discount 咧係40%，咁即係呢度係減40%啦。好，咁其實呢幅圖個好處咧，就係可以寫翻低嗰三條式啦。咁啊包括咧就係 C 乘以1加30% 就係 M 啦。咁啊 M 乘以1減40% 就係 S 啦。咁啊最尾咧 C 減88就係 S， 咁啊就係咁樣啦。咁啊最尾咧其實我哋不如 simplify 佢先啦。咁啊1.3 C 等於 M 啦，0.6個 M 等於 S 啦。咁啊不如調埋位啦 ，C 等於 S 加88。咁我有三條式，1、2、3 ，OK。咁啊其實最終目標咧就係計個 M 嘅啫。係咪？咁啊，所以咧 C 同 S 嗰啲唔關事嘅咧，我哋就試下代入啊，咁樣即係整走晒啲 C 同 S 啦。咁啊，譬如咧，我哋會將譬如第三個代入去第一個啊。咁啊，即係咧，你將個叫做 C 嘅位置咧，就換做 S 加88啦。咁啊，因為1.3乘翻 S 加88就等於 M。咁啊，點解我又要將個 S 代過去上面咧？咁因為我哋見到第二條式。就係咧 S 其實係0.6 M 嚟嘅，咁所以我哋呢度咧就代埋咧0.6個 M 加88 ，OK， 咁啊等於 M 啦。咁其實成條式咧得 M 一個未知數咧，咁啊其實做到噶啦。咁啊我哋代翻啦0.78個 M 啦，就加114.4等於 M。咁我調翻個位咧114.4其實就係0.22個 M。咁最尾 M 咧計出嚟就係咧叫做咧520蚊。咁啊最後就係咁啦，我哋可以咧靠呢幅圖去寫翻咗三條式出嚟。咁然後咧就盡量去到一條式一個未知數咁樣做啦。咁但係咧就算呢度做唔到落最底咧都 OK 嘅，因為咧其實呢三條式都會各自有1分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算做唔到咧都記住要寫翻呢三條式。